開始前又戴翻個頭盔先。今次正啊，主要係介紹土瓜灣嘅美食，仲要係又平又正嘅。第一間要介紹嘅就係日星小食，外賣店嚟嘅，主要係賣港式嘅小食啦。土瓜灣站 B 出口行過去大概3分鐘左右就到。一直都好想試佢個韭菜餅同埋芫茜餅噶，每次都因為勁多人所以放棄啫嘛。今次我哋終於的起心肝過去啦，結果芫茜餅居然賣晒咯，唯有食其他嘢頂住先啦。韭菜餅24蚊3件，即叫即整，熱辣辣，皮薄餡靚，外面就煎到金黃香脆，咬落去嗰下勁脆咯。韭菜味就極度濃啊，食到有少少嘅豬肉碎，不過肉碎嘅份量就唔算多咯。食落就好紮實，好有層次感，整體嘅感覺好澎湃啊。韭菜唔會乾，又唔會太多水分，啱啱好嗰種。重點係夠新鮮，又唔會油膩啊嘛。個人推介指數達5星。咖喱魚蛋10蚊9粒，呢個價錢冇理由唔試啊！水準之上，魚蛋就好彈牙，咬落去唔係粉嗰種，真係食到有魚肉嗰種彈牙啊！呢度嘅咖喱汁有咖喱香味，偏辣，但係又唔會死辣嗰一隻，配埋呢個咁爽彈嘅魚蛋，真係冇得輸啊！滷水雞翼18蚊4隻，良心價，勁有滷水味，但係就冇乜花椒八角味嘅。雞翼就煮到好腍，好多汁，好 juicy， 唔使點咬都已經可以骨肉分離啊！本來就諗住買嚟過下口癮，結果我哋2個就忍唔住再去 encore， 仲要俾阿靚仔店員認得我哋翻兜。肥爺話要試埋個雞翼撈麵，呢度23蚊，仲要有3隻雞翼，雞翼都係滷水嗰隻啦，一樣咁好食。撈麵其實就冇乜特別噶，不過我哋自行加咗啲咖喱落去，味道即刻以幾何級數升咗上去啊！咖喱牛柏葉15蚊一份，夠爽脆，唔會韌，可能唔係長期浸喺個咖喱汁度啦，唔係咁入味。食嗰陣記住要飲多啲咖喱汁，咁先至夠好食噶。炸豆卜鯪魚18蚊份，大概10件左右啦，又係即叫即整，熱辣辣。貓你嘅朋友仔食嗰陣時要小心啊！豆卜就炸到好脆，咬落唔會吉口，魚肉好彈牙，冇腥味。調味方面就淨係得少少嘅椒鹽，唔太鹹，又唔會食到成口都係油。碗仔翅24蚊，一定要加醋同埋胡椒粉啊，好重醋味嘅，夠結身，有足料，木耳絲、蛋花、豬肉絲、冬菇絲，絕對唔少得啦。其實碗仔翅就冇乜特別嘅，不過如果想過下口癮嘅都可以嚟試下嘅。因為唔忿氣，隔咗幾日，我哋再去買個芫茜餅，今次終於俾我哋買到啦。By the way都係要排隊嘅，聽到前邊幾個人買芫茜餅都係3件或者以倍數咁買上去，終於明白點解成日都咁快賣晒啦。價錢方面就20蚊2件，26蚊有3件，一樣啦，都係即叫即整，新鮮熱辣。個皮同韭菜餅一樣都係咁薄，絕對係皮薄餡多。整體上雖然就比韭菜餅乾身，但係脆口程度就有過之而無不及。芫茜味超級重，直情好似放咗一紮芫茜落口咁款啊！如果真係中意食芫茜嘅，一定要試，推介指數都係5星。有土瓜灣名物之稱嘅韭菜餅同芫茜餅，果然係名不虛傳。講開西，唔係唔試土瓜灣嘅名物西麵啊！土瓜灣 D2 出口行過去，大概5分鐘左右就到，可以堂食，亦都可以外賣嘅。堂食就要喺隔籬門口入去，好多次依靠話呢度就係入口啦。玻璃同門口都貼到好多，就係佢啦。第一次去食，唔知點解有少少緊張，結果就冇留意佢門口有紙仔寫住自己填嘢，我就直接同老闆娘落單。好彩佢就好好人，直接幫我落單啦。不過自己冇留意有啲食物，例如菜脯啊嗰啲，係要落單嘅時候嗌，如果唔係佢就唔會加落去嘅。下次食我記得一定要嗌啊！唔好問我點解記得嗌芫茜啊，叫得西面嚟得呢度就梗係要嗌芫茜啦。我嚟呢度都係為咗食佢嘅芫茜啫嘛，點會唔記得嗌啊？我就點咗個花雕雞扒湯，要咗個萵筍底，所以就冇米線，因為我主力都想要飲湯。我仲叫咗多芫茜添。肥嘢就點咗個omakase細嘅，要辣，另外仲加咗10蚊嘅豆苗。等緊嘅時候就見到好多街坊嚟買嘢食啦。
聽到佢哋嘅對答，勁有以前嘅屋村 feel 啊！等咗一陣，老闆娘見我企喺度發呆，佢仲好好人咁叫我坐低等添，一陣佢就會拎俾我哋噶啦。講返食物啦，呢個花雕雞扒湯萵筍打開嗰陣，一陣芫茜味直衝過嚟啊！望落去一片芫茜海，簡直係西到爆啊！完全係一個芫茜嘅天堂。唔好以為呢個例湯咁嘅樣，其實入邊好多料噶。啲雞扒勁多，而且食極都仲有啊！切到細細件咁，食落勁嫩又唔會柴，而且又勁入味啊！萵筍又係好新鮮，咬落就好爽口多汁，仲有陣陣嘅清爽味道。最重要係冇青草味啊嘛！至於個湯就勁花雕啦，勁好飲啊！雖然飲到尾，我覺得有少少鹹鹹地，但係就完全唔會阻到我飲佢個決心。最後我全部飲晒嚕。至於個omakase打開嘅時候真係爆炸地多咯，我覺得我冇叫麵係明智嘅。如果兩個都食麵底嘅話，應該係飽死咯。omakase即係廚師發辦啦，入邊有魚片頭2件啦，魚皮餃3粒，大量嘅蘿蔔、萵筍、米線，仲有加咗10蚊嘅豆苗添。芫茜方面，雖然我叫咗要正常，但係估唔到有咁多芫茜咯。仲有金菇啊、豆苗啊、紫菜，完全係醬爆啊！講返個食物味道方面啦，魚片頭嘅魚味就好濃郁，咬落好結實彈牙，唔會有嗰陣魚腥或者臭味。魚皮餃都正常啦，煮得啱啱好，最怕佢煮得太耐，個皮就變咗糊啊！米線都係好彈牙爽口啦，而且因為吸晒啲湯汁，好正啊！金菇其實就冇特別嘅，豆苗就新鮮勁嫩，咬落去好爽口，有嗰陣新鮮嘅味道，但係又冇草青味喎。紫菜唔知點解咁多咯，平時食開四寶河邊有咁多噶？襯埋米線食，即刻令到個層次提升咗唔少啊！一路食，幾乎每一啖都有啲紫菜，蘿蔔又夠清甜，而且好腍，咬落去直接化開噶，用筷子都夾得爛嗰隻。最後個湯汁啦，又係超級清甜，而且個湯汁令到個麵同埋啲餸都即刻升級唔少啊！上網就見到有人話老闆娘嘅態度唔係咁好啦，個人覺得其實佢寫得清清楚楚，你望清楚個規矩再問，其實係咪就會減少咗好多個問題呢？話說我當日都係第一次嚟，當日亦都係冇睇清楚，直接同老闆娘落單啊！佢好好人又好客氣咁同我講話，幫我填方落單啦。其實有陣時你用咩態度對人，人哋都用咩態度對你嘅啫。好啦，今集就介紹住咁多先，我哋仲有張清單嘅，等我試埋再睇下服唔服先再介紹啦。另外，其實土瓜灣都有好多唔少舊式嘅建築，你食嘢仲可以順便影下相添，間中仲可以遇到勁黐身嘅貓店長咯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